美國打伊拉克嗰個對比特幣嗰個走勢啦，個分析好啦。咁咧就你見到一個圖啦，呢個係真圖嚟嘅。咁就當然啦，首先做個免責聲明先，就以下就純粹係教學娛樂啫，就不代表任何投資邀約，係冇嘅。咁咧就嗱，呢個圖係真嘅，咁就見到佢喐緊啦。咁今日咧就Bitcoin 就其實都係下降軌嘅。咁去到大概2點鐘左右嘅時候咧，就打仗啦，咁啊急跌啦，好啦，跟住就反彈啦，反彈去翻382，跟住而家就喺382以下去掙扎。咁咩叫382咧？就係黃金比率有幾個大比率嘅，就第一就係382啦，第二就618啦咁樣。咁呢兩個就常用嘅比率咯。咁我想用呢個時候咧，就分享一下，即係我就對呢個其中一個即係大市操作嗰個睇法啦。咁當一個拋磚引玉咁啊，問一大家問題好啦。我哋成日都聽嗰個市急跌，呢個我哋活咗咁多年投資經驗都見到唔少急跌啦。咁問一問大家諗一諗，每一次急跌嘅時候，你可以做啲乜嘢？你個反應係乜嘢？即時反應好啦，你見到個圖跌咯，咁樣叮下咁樣跌啦。咁你第一下嗰個反應係咩？唔知啊，等定係點咧？咁我就想俾大家一個方法咯。咁我就覺得呢個方法就比較操縱性好強嘅。如果你真係一定要做 trade 嘅話咧，急跌嘅時候，譬如話用個實際例子啦，2點鐘跌嘅時候，咁跌嘅時候你真係咁啱要喺個 system 上面 trade 緊，咁你咪心目中你有一個數噶嘛？咁你輸幾多你咪撳掣落去咯，有指示。輸咗就係輸咗啦，因為你預咗輸一筆數嘅。咁你可能賺幾次，可能由頭沽落頂㗎，可能你中間走咗幾次又入翻去。咁各隨尊便啦。但係我就建議就係，如果真係你見到急跌嘅話，跌穿晒啲底位啦，呢啲咁嘅底咧，你咪試一注咯。個頂個指示擺上面其實唔會太差㗎，咪反彈咁咪輸咯。但係你下面嘅空間無限㗎喎。咁我覺得如果你真係好想做嘅，咁你咪跌穿嗰啲腳，呢啲咁嘅腳咧見唔見到呢啲腳？咁你咪沽住落去，沽到底。咁你唔知幾時反彈㗎，咁你可能第一支捉你咪走咗去咯。咁但係真正嗰個賺到錢嘅方法係咩咧？我只覺得就係你睇翻個比例咯，比例就係382咯。簡單嚟講就係呢條 trade 呢個倉鬆裏邊嘅382。咁你掂得到，咁你咪沽落去啦。其實我自己做咗嘅，我呢個382做咗轉，咁我驚死啦，就嗱聲走咗去。咁你諗下，382做就好着數喎。第一件事佢反彈力度已經有啱上下，你唔會喺個底，即係如果你喺個底嗰度沽落去咧，就不能原諒嘅。所以你382咧就係技術性都係啱嘅，輸都唔緊要㗎，只要你個操作當你打籃球啫嘛。你射波射得啱嘅，就算你射唔入，你個動作都係啱，你長期落去都會贏。咁所以我就同佢講啦，就係如果你急跌嘅時候，千祈唔好喺個底位度沽，咁你喺382嗰度就做第一注咯。好啦，咁你咪中意咪而家賺緊㗎，咁賺唔賺少少咪走咯。賺少少都係賺啦，咁但係最靚嘅位咧都唔係382，但係618咯。咁但係呢個又係要等啦。所以呢個投資世界就係話佢點去 reward 你咧，點去報酬你咧，就係你嘅等待咯，同埋你嗰個心裏邊嘅強大咯。但係佢會懲罰一啲好似我啲咁人啦。嗱，我自己雖然肯講啫，我自己都忍唔住㗎。我呢個位度5點鐘嘅時候就唔啱咯，做得喺呢個位沽落去咯，所以而家咪捱價咯。係啊，但係我都覺得呢個都未算係輸嘅，因為佢個跌勢仲係好強咧，佢有機會破底嘅。但係呢個就要後話等市場自己跌埋落咯。咁如果我輸，我咪打指示咯，我一定要去呢度，我都要走咯，就係咁咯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嘅分享啦，我就覺得因為我聽到太過坊間嗰啲都冇一個人可以好靜，可以好好簡潔咁樣將幾分鐘講晒出嚟咁樣咯。咁我呢度5分鐘都唔夠，咁用一個現實例子啦。今晚都唔叫美國打伊拉克啦。都係一個好嘅教學例子嚟嘅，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再講一次啦，呢個不涉及任何投資邀約啦，只係有一個純粹分享同埋娛樂啫。多謝大家收聽，拜拜。